雖然已經係2星期前嘅團歌首印訪問，但係一直未有機會分享。不過小編成日都話，就算行僵力都要留返個記錄。特別係呢個訪問，想知點解？精選咗幾段，聽過嘅聽多次，未聽嘅而家聽，睇下 get 唔 get 到？好，廣東歌關注組，好啦，今日咧，即係其實除咗講車之外，最主要就係講翻佢哋最新嘅派台作品啦，首印啦。呢首歌咧，如果要講嘅話咧，就唔能夠淨係講歌嘅，我覺得一定要連埋 MV 嘅。係有條問題關大表哥事嘅。嚟啊！大表哥沖涼嘅時候，錄到第幾個腹？用幾多度水？唔係，佢用左手定右手撥頭髮？左手，好似右手啊？右手喎，好似係。但右邊係鏡頭喎。嗰個鏡頭咁樣，佢唔係咁。唔係，我記得右手。我俾你哋傾下。右手，因為佢點都右優嘅。我覺得左手喎，因為右手會擋鏡頭。係啦，除非佢咁唔專業。係啦。喂，你三個傾好啲先。左手唔係咁左手咯。正常都係左手，但係除非佢好唔專業啦。好啊，咁就會右手咯。好，左手。就係啱咗。哦，呢個咁樣兩條。你應該問我係懂拍視頻。你應該問呢？佢點樣沖涼？點樣發生嘅？你應該要問。睇唔到喎呢啲，大家自己真實。喂，你好似有啲嘢想講喎。佢着咩色底褲？佢有冇着褲？嗰日冇。佢話要做，佢梗係要做到最真嗰個戲咧，就算影響佢膊頭都好，我全攞。但係佢有着墨鏡。係啦，呢班就白。沖涼嗰個。佢呢個佢癖好嚟嘅，佢話佢沖涼一定要。佢唔着墨係沖唔到涼。係嗰隻襪就係佢全日即係着住嘅嗰隻襪嚟嘅。即係咪佢唔一定嘅。佢有時我嗰時問過一次，佢解釋好鬼古怪。佢就話想洗衫嘅時候洗少嚿嘢咧，即係佢諗住一次過沖洗埋啊對襪。背後有一個故仔嘅。係啊，嗰對襪咧係佢由佢 BB 嘅時候着到而家。我記得我聽過。咁就唔係洗埋隻襪咯喎，係怪癖喎。怪癖，佢由細個出世嗰一刻就着呢隻襪沖涼，所以佢到而家都 keep 住喺度。真嘅。係佢嘅童年嘅一個習慣。呢個對襪依家淨粒都係腳趾嘅咗。係啊，而家成粒都大拇指嘅啫。係啊。咁你哋拍團綜嘅時候，佢咪會帶住嗰隻襪喺個篋度咯？係啊。佢有時着住㗎都。係啊，好臭㗎。大家可以去揾佢認證下。真㗎。但係下次影低佢啊，po埋上去，跟住聽佢。咁啲人就佢嬲啊！唔係啊，你而家問佢嘅問翻佢話，你先唔好問。佢一定唔會認嘅。係啊，你唔好問翻佢一定唔會認嘅。fans 聽到呢個千祈唔好踢佢。唔好踢佢。如果唔係咧，我哋感情會有變。因為我覺得佢應該唔會聽呢個訪問嘅，應該唔會咁。佢本身係想做腳印嘅呢首歌。係啊。佢話想做，不如叫腳印。腳趾印佢話。係啊。呢個好好啊！我一定會留低呢個 record。非常好。下一條好多人都問，打交嘅時候你哋口入面念念有詞，其實講啲咩咧？恭喜發財啊！恭喜發財，身體健康啊！你做乜嘢啊？心想事成啊！我愛你啊！祝福語咁。係啊，即係我拎住個波一嚟就恭喜發財。但係咧之後其實咧，我有 fans 有問呢個問題，我都有睇到，咁我都係回想一下當日嘅狀況。其實真係一啲好無聊男仔嗰下嗌交嘅嘢，就係可能係以前即係為一啲好小事啊，中學可能會嗌交嘅一個咁嘅氛圍，就係大家其實冇人做錯噶，只不過大家係為當刻嘅嗰個事情去發泄咗佢嘅情緒出嚟咁樣。而我比較想知嗱，除咗你哋頭先即係講啲咩之外，就係個 MV 入面咧 Lockman 佢訓話係講啲咩咧？你哋嗰個喊咧打咗冷震，唔係恭喜發財啦啩？唔係好認真㗎嘛？佢念天主經啊！佢 free 啊！佢嗰段都係 free，佢真係都係好。我記得佢講咩㗎？各位，我唔知道你哋而家諗緊乜嘢？你哋而家喺度諗緊乜嘢？即係佢係好用一個好。我想你哋記翻。我想你哋記得。你連個語氣啊！我覺得最好笑，因為佢呢個都拍咗好似兩次嘅，但係因為我覺得今次有其中一樣好玩嘅就係呢啲所謂做戲場面都係完全冇對白冇 setting，我哋自己玩嘅啫，所以你完全唔知大家會俾啲咩，完全唔知大家會做啲咩。因為話晒佢係隊長，要俾啲 signal你哋啦。佢有冇啲咩真係隊長做嘅？跟住你哋get 到啦。其實手啊眼佢最多係有一招好特別放屁咯。哇！你今日真係雖然大家睇電視一定睇唔到呢啲畫面，但係點咧？你哋唔知點解你咁齊就係每一次要起身嘅時候，或者每一次要谷嘅時候，佢就會撥。而家副隊長唔敢講嘢。我冇參與過任何對話嘅咯，咩？有時隊長對唔住對我講笑，有時係水屁。對唔住。我冇參與。水屁咩意思咧？就代表要準備講打招呼。係啦，係乾屁。係準備鞠躬。哇！
係唔使佢唔可以着求證。白色嘅褲啊，所以通大家常係黑色。通常我都企離攞咩好遠，係啊，通常我哋都會係副隊長忍受到啊，副隊長冇辦法唯有係啊，佢成日都同我哋呻你。我有一個絕技啊，你即係可以好水你皮。扮落咩？你扮落咩？Mirror，嗱一聽到就會自動講噶啦，即係有個係自然反應嚟。我真係繼續啦，好冇？繼續。係 A K 靜晒，好有趣。 I love you, 咩 You too, love man。點解呢個訪問咁特別？姜燈爆唔使夾，隨意放飛都咁合拍，三個默契 Max， 笑死冇命賠。甚少聽到阿姜咁多嘢講，仲要係搞笑。依家嘅姜做訪問轉數快，回應 hater 彈數高，越嚟越中意呢個 vibe 嘅阿姜。